一定要話俾屋企嘅小朋友知呢6個第一性原理啊，令到佢哋少行冤枉路。學習嘅第一性原理就係自學，唔係聽人講。只要自己真心想學，乜都學得識。如果俾人逼住去學，就乜都學唔成。自由嘅第一性原理就係自律，唔係放任。越係自律，自己揸 fit 嘅嘢就會越多。真正嘅自由先至會有。第三，理性嘅第一性原理就係睇清灰色地帶，唔係非黑即白。人哋讚你唔代表你完美，人哋彈你唔代表你冇用。現實當中嘅真假同埋對錯係可以隨時調轉嘅，識得平衡去睇先至最重要。4，友誼嘅第一性原理係相互成就，唔係一味就住對方。真正嘅老友會拉你向上，而唔係陪你一齊沉淪。第5，教育嘅第一性原理係培養能力，唔係淨係去追分數。冇分數係過唔到高考，但係淨係得分數嘅話，未必過到人生嘅大考。第6，人生嘅第一性原理就係幸福，唔係成功。人唔係因為成功先至會幸福，而係因為幸福先至會慢慢成功。